裝，你今天好比如一束花，明天這一刻璀璨嗎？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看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嗎？或者心裏就似是有鬼，越想觸碰，越要學放低。有一種忌諱，是一世，什麼嘢能摧毀？或者可以自我控制，別理會世間引誘豔麗，誰可以就算得到身邊一切，然而仍能無愧。點解會咁㗎？爹哋媽咪啊，你咪同尹小生同展鳳姐啲咩誤會，交俾狗仔隊咁寫啊？冇誤會，唔會㗎。件事情既然發生咗，我哋就要面對。咁你想點啊？我身為一個男人，點解唔可以讓一個老婆啊俾老母我帶嘅？尤其是嗰個情夫，仲聲名狼藉揾思維。爹哋唔係咁樣嘅。咁你認為我可以忍受一個老公有個情婦10幾年啊？媽咪啊，男人點同女人啊？總之你勾佬就唔啱。 CT 你咁講嘢好唔 fair 啊！我唔理你點講都好，呢度係中國社會啊！你唔要邊個我要，總之我已經決定咗㗎啦，離婚。珍妃，聽聞你又扮小太監去咗養心殿喎。臣妾只不過係奉命去侍候皇上。養心殿係皇上批閱奏摺嘅地方，內宮不得干預政事。即使係皇上召你去嘅，都應該嚴守宮規。你知唔知盡？展鳳姐嘅情緒控制得好好，睇嚟冇受醜聞影響，跟住落嚟嘅場口照排照去。好，收到。唔好意思啊！喂，你哋咩事啊？呢個莊重泰嘅情婦咧，係咪為咗錢啊？係咪因為咁樣你先可以做完美化妝品嘅代言人啊？係咯，點解你破人哋家庭啊嚇？哎呀，你哋唔好亂咁講呢咁寫啦！我契姐形象咁正面，又點會破壞人哋家庭啫？你哋唔好屈佢啦！有相為證喎，邊度屈你啊？子鳳姐啊，你係咪啲咩隱衷啊？你講俾佢回應下。嚟啦，唔好屈佢啊！佢冇嘢回應啊！好。子鳳姐，你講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唔好意思，各位。咁多位傳媒朋友，你哋咁樣咧好妨礙我哋拍攝㗎，麻煩你哋翻出去先嚇。我諗而家拍唔到㗎啦，你同展鳳姐由後門走，去休息室度坐下先。哦，好啊。咦，你咪展鳳姐？咩事啊？哎呀，我好中意睇你戲㗎。嗱，好似《紅粉大狀》啦，同埋《江湖豪俠傳》，你嘅戲我全部都睇過晒㗎啦。啊，我係你忠實 fans 嚟㗎。多謝你咁捧場喎。你喺《紅粉大狀》嗰度咧，你幫人伸張正義嘅，但係點解你真人咁衰嘅勾人老公㗎？我最憎狐狸精㗎啦，就係你咁嘅狐狸精，我老公啊就係拋棄咗我㗎，我要打佢你咁衰女人啊！展鳳姐，上次開會你又俾啲時間你哋可以解決件事，而家過咗一段時間，越嚟越弊啊！公司不停收到投訴電話、投訴信，仲有人喺外邊抗議話唔想見到你，話你教壞細路仔啊！你而家嘅聲譽已經直插谷底，咁樣落去唔係辦法，公司要採取啲行動。咁你哋咪打算抽起慈禧嘅角色啊？我哋唔會咁做。
我哋套劇叫《慈禧與珍妃》，當然冇可能冇咗慈禧，但我會同編審重新修改劇本，重點放喺光緒同埋珍妃身上。慈禧只係一個壓力點，氣氛將會大幅散減。套劇講明係慈禧與珍妃，你哋覺得一個高清夠班孭得起咩？如果真係 cut 走慈禧啲戲嘅話，啲觀眾一定會反感。講真啦，套劇出街嗰陣，啲觀眾會淡忘晒我件事噶啦，何必冒咁大個險 cut 走慈禧啲戲咧？將來我哋唔知會點，但係你知唔知而家啲廣告商啊，已經開始抽起慈禧與珍妃落咗個廣告啦。我哋商業機構所有做嘅嘢以公司嘅利益為大前提。而家目前你咁嘅狀況，我覺得刪減你嘅戲份係解決問題嘅最好方法。你最好唔好再出聲。展鳳，其實公司已經對你好好噶啦。嗰個尹思維爆咗件醜聞之後，而家停晒所有工作㗎。為咗公司，為咗你自己，我覺得你需要過下冷河。而家你唯一要做嘅就係拍好《慈禧與珍妃》，低調啲，唔好再見報。希望耐啲時間，啲觀眾會忘記你嘅醜聞。至於你未來工作安排，我哋會另行通知。契姐，你既然節目總監佢哋啊，嗬，聽講公司落咗聖旨要 cut 你啲戲份，唔係真㗎嘛？估唔到慈禧與珍妃，珍妃變咗主角，慈禧反而變咗大茄喱啡喎。啊，你話套劇名改做慈禧襯珍妃會唔會好啲啊？咁你而家開心啦？叫狗仔分偷拍我同 CT 佢哋，想打擊我坐正一姐個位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爆件事出嚟就係要趕盡你，搞到你冇得撈，我會好開心。你真係好陰毒啊！為咗打擊我，連男朋友都唔理。你知唔知你爆咗件事出嚟，好可能會拆散的人嘅家庭？你咁樣犧牲個男朋友值得咩？你黐埋 CT 度，佢哋頭家點都會散㗎啦。只要可以幫到我同媽咪報仇，犧牲少少嘢有咩所謂？我真係估唔到，你仲讀過 Colly 同埋我。契姐，名師出高徒啊！我有咁叻，都要多謝你啊！咁你又唔使咁開心住。我話俾你知，我未輸晒。改咗劇本之後咧，你就會變成暗戀光緒嘅宮女，喺我面前咧就可以扮乖巧，但喺我背後咧就要盡量接近皇上。演繹嘅時候就唔怕可以放啲，咁啲觀眾咧就會更加同情珍妃嘅角色，明唔明白啊？高清姐啊，我都係做你宮女先有得加戲咋，你而家仲教埋我點演，你真係好人啊！cut 咗慈禧嘅戲份，而家係靠晒我哋兩個㗎啦，我哋一定要努力，唔可以輸俾城市台㗎嚇。高清，乜咁啱啊？我得一個人㗎咋，你唔介意我坐低啊嘛？梗係唔介意啦，咁難得撞到好姊妹喎，坐。我都係時候要返訓練班啦，唔阻你哋啦，高清姐我走先啦。姜展鳳鬧醜聞 cut 戲份，我哋城市台就為開香檳慶祝啫。你呢個金尾狗契妹應該好愁先係㗎，仲忍得落咩？cut 咗慈禧嘅戲份，而家梗係靠晒我珍妃一個人獨挑大梁迎戰你同嘉琳啦。贏咗嘅話，我咪更加風光。你以為單靠你一個可以贏到我咩？冇咗姜展鳳，你哋嘅 cast 咧根本撐唔起60集長劇嘅。觀眾係睇 cast 睇排頭㗎。我覺得觀眾咧就更加唔中意睇一個形象咁差嘅人咯。壯士斷臂 ，cut 走慈禧嘅戲份，反而對我哋有好處。死撐都冇用㗎，淨係講 timing， 我哋就贏硬你嘅。我嗰套慈禧與珍妃珠玉在前，睇怕啲觀眾都冇興趣睇你哋炒冷飯。冇錯 ，timing 係重要啊，但係質素係更加重要。我都想睇下你哋咁短時間入邊拍套劇出嚟，會幾有水準啊！你睇下個樣，捱到瘦晒咁樣。越瘦咧上鏡就越靚嘅，你啊都 keep 下啦。除非好似你咁瘦到殘晒嗰下弊咧。
眼袋都跌到落下巴啦，小心拍大頭嗰陣時咧嚇親啲觀眾喎。高清 Connie， 我係呢間餐廳嘅老闆，唔知兩位大明星介唔介意影一張合照俾我貼喺度做個留念咁咧？當然唔介意啦，我同高清咁好姊妹，我最中意同佢影合照噶啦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嚟，喂，影得靚啲咧，大頭啲啊冇問題，好預備，1、2、3，好， Thank you，多謝晒兩位，唔阻兩位啦。你都幾陰毒㗎嚇？點及你啊？Lena， 你約我嚟呢度有咩事啊？等多一陣，仲爭一個人。點解佢會喺度嘅？我想知道姜展鳳點會識帶 CT 嚟觀景台揾我，你話俾佢知㗎？你話3年前開始留意我，根本就係一個局。你真係好賤格！我知我而家講咩都冇用，我淨係想你知道，我都suffer得好緊要。電視台要雪藏我而家個袋喺出邊臭晒。今次我真係俾人利用嘅。我唔會再信你講嘢，我以後都唔想見到你。你同我扯。OK。今次係我尹思維學藝不精，抵我一步程袋。姜展鳳，你真係好陰毒，處心積慮揾個男人埋我身邊，就想拆散我同 CT。如果你全心對 CT 嘅話，根本就冇男人可以埋到你身。既然你唔愛佢，何必大家痛苦？你讓翻莊太嘅位出嚟啦。莊太，你呢鋪真係壓得好大，搞到形象大跌，搞到要開記者招待會，搞到俾人抌嘢話你狐狸精，你仲要爭，值咩？既然壓咗15年青春落去，再犧牲多啲我都唔介意。咁我犧牲咪仲大？我同 CT 30年啊！問題係 CT 已經唔再愛你，你咁拖落去盞大家辛苦，你放手啦！大家痛苦總好過你開心。有我喺度一日，你唔使旨意做莊太。你以為單方面堅持就唔使離婚嘅咩？你對 CT 冇晒影響力。有定冇？遲啲咪知。關於贍養費方面，你哋雙方可以協議一個金額，又或者交俾家事法庭，由個官根據你哋離婚嘅前後經濟狀況作一個判決。張律師啊，如果因為呢件事我冇咗份工，莊生係咪養我一世？原則上係。最近有個 case， 個老婆成功分咗老公一半身家喎。Lena， 你唔好唔記得，你今次係通姦，冇權分我啲身家㗎喎。通姦都係你啊，莊松泰，仲喺15年前，我有證有據嘅，我只係感情出軌啫。你中意傾就傾，唔傾就擺上家事法庭，睇我官點判啦。Lena， 你使唔使計得咁清楚啊？我可以唔同你計，甚至乎攞1蚊贍養費我都冇問題。真嘅？咁有咩條件啊？你要同姜展鳳分手，呢一世都唔可以同佢結婚。咁你真係要我難做嘅啫？如果你同佢結婚，我就會同你打官司，我一定會分你一半身家。你自己諗清楚啦。呢個教堂咧，我拍過好多結婚戲噶啦，無論真定假，每一次我見到啲新人喺度許下一生一世嘅承諾嘅時候咧，我都好感動。但係真實嘅婚姻咧，其實好脆弱。唔係每一段婚姻都係咁㗎。你睇我爸 B 同媽咪咁啊，佢哋一齊咁耐，咪依然都係咁恩愛。我相信咧，我哋都會一樣，永遠都喺埋一齊。我都好希望可以同你一生一世。你哋可以一生一世咩？你已經搞散咗屋企嘅咧，仲嚟做乜嘢啊？我知你好憎我，但我同得你爹哋一齊咁多年都唔公開，證明我係唔想拆散呢頭家㗎。講大話！
我爹哋媽咪離婚，因為你啊！佢哋要離婚係因為有人要處心積慮揭發呢件事出嚟嘅咋，你頭家先散啊！嗰個人就係高清文。你喺度亂講啲咩啊？件事係你叫狗仔芬爆出嚟嘅，我有講錯咩？你自己做錯嘢，你就唔好嚟屈我啦。狗仔芬就係查週刊嘅，而爆單料出嚟嘅咧就係爆料週刊同埋啲報紙，根本上成件事都唔成立。Dickon，你唔好信佢啊！你搞完我爹哋，又嚟搞高清，你係咪變態㗎？你可以唔信我，但係呢樣嘢你唔可以唔信。咁你而家開心啦？叫狗仔芬偷拍我同 CT 佢哋，想打擊我，坐正一姐個位係咪啊？係啊！我爆件事出嚟就係要趕盡你，搞到你冇得撈，我好開心㗎。高清，你有冇做過啊？冇，梗係冇啦！佢呃你㗎。你嗰日嚟串我，估唔到我有呢一着咧。聽埋落去，你就知道你女朋友有幾陰毒啊！你喺我企度啊！你真係好陰毒，為咗打擊我，連男朋友都唔理。你知唔知你爆咗件事出嚟，好可能會拆散Dickon嘅家庭？你咁樣犧牲個男朋友值得咩？你黐埋 CT 度，佢哋頭家點都會散噶啦。只要可以幫到我同媽咪報仇，犧牲少少嘢有咩所謂？高清文，你唔係咁㗎，你聽我解釋啊！要聽就聽真憑實據，段錄音對我嚟講冇用噶啦。一個就可以警惕你，要小心你身邊呢個咁陰毒嘅女朋友。好自為之。我估唔到係你啊！係你破壞我屋企啊！Dickon，對唔住啊，我冇心㗎，我逼不得已㗎咋，你原諒我啊！原諒你？你做之前有冇諗過我啊？有㗎。有啊！你諗過點樣犧牲我啊嘛？點樣犧牲我屋企啊嘛？你仲到個 Colly 啊？你叫我點樣原諒你啊 ？Dickon，老婆，細力少少啦，個女痛啊！你佢痛㗎，我同你講咗㗎啦，唔好對付姜展鳳㗎啦，仲要連Dickon父母啲嘢都公開埋喎，講極你都唔聽，而家唔知整親啊，男朋友都冇埋啦你。係啦，我連男朋友都冇埋，係我報應啦，咁得未啊？中意發晦就發飽佢啦嚇，個男朋友係你嘅，你唔珍惜啊，我冇説話好講啊。Dickon係一個咁好嘅男仔，咁好嘅男朋友好難揾㗎，不如你去同佢道歉，認句錯啊！佢唔會原諒我㗎。早知今日，何必當初呢？事到如今我都冇辦法，反正將來嘅嘢冇人會知，我同Dickon亦都未必可以到老。現階段對於我嚟講最重要就係事業。姜展鳳已經還完，當家花旦呢個位我坐硬。咁有咩意思先得㗎？你用埋呢個卑鄙手段爭翻嚟嘅嘢啊，冇人會中意你，冇人會服你㗎。只要可以紅，我唔介意用咩方法，更加唔介意其他人點睇我。你錯晒，你做錯晒㗎啦！咁係因為當初我需要你嘅時候，你冇幫過我，我只可以用我自己嘅能力喺呢個圈度生存。而家唔同你10幾年前嘅，你嗰套唔啱我用嘅，我識點做㗎啦，你唔使操心。Hello， 我到咗碼頭外邊啊，你喺邊啊？你行入嚟就見到我㗎啦。唔係啊嘛，又嚟？為咗我哋第一次嘅約會，可以有一個難忘嘅回憶，我今次落重本。My sweetheart， 第一次約會，我知道你同Dickon已經散咗。你講過我係你感情 waiting list 上面嘅第1名，我終於都等到啦。我係有講過。你唔係想反口啊嘛？梗係唔係啦，但係你知道我啱啱先同Dickon分手，一時間好難接受第2段感情㗎，我需要啲時間啊。咁即係點咧？我嘅意思係，如果我同你喺埋一齊，又唔可以全心全意中意你嘅話，
對你好唔公平㗎。都係嘅。你明白就最好啦，所以我需要啲時間去忘記 Dickon， 然後再同你開始啊。咁真係要等幾耐咧？呢啲嘢好難講㗎，快則就3、5、7日，咁普通嘅就3、5、7個月，咁又或者你唔係想講3、7年啊嘛？呢啲感情嘅嘢冇得逼㗎。總之我一忘記咗 Dickon， 我就嚟揾你啦，好冇？喺呢段時間入邊，你會係我最好嘅朋友啊！咗半日，有2條好過冇啊！我一醒你做乜嘢啊？你黐線㗎！上次我俾你一腳跳落海，我都唔識醒啊！而家我自己淋醒我自己啊！你根本由頭到尾都唔中意我，淨係利用我幫你爆其他人啲料出嚟。由呢一刻開始，我唔會再俾你呃啊！你唔好再食啦，咁會食死你㗎！有一個冚仔佢啊！你舅父咩都話晒俾我聽啦，你而家知道高清唔中意你啦，咁你唔使亂諗嘢咁咪好咯。有幾好啊！我失戀啊！我想乜都冇啦！我愛啊！我寂寞啊！好凍啊！你淋濕自己又唔抹翻緊凍㗎？關你咩事啊？你有得我自己凍死佢啊！呢個世界唔係得高清一個人㗎，仲有好多女仔中意你㗎，你做咩咁作賤自己啫？高清唔中意我，呢個世界冇人中意我，冇人中意我啊！你中意我咩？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你中唔中意我啊？你而家你問我，冇人中意我啊！又有咧，我自己趕食，等死佢，一趕食食死佢！好，我陪你食。關你咩事啫？你無端端陪我食做咩喎？冇人中意我，你點食都冇人中意我噶啦！我有啊！冇啊，要食但係冇人中意我噶啦！我有啊！我都話冇啦！有啊！我都話咗冇啊！有啊！冇啊！邊個？邊個？你講真㗎？嚟咗點啊？今日啲報紙點講？冇咩啊？俾我睇下。搶閘珍妃大脫腳。你唔好睇啊！下一節講咩㗎？城市台新劇收視偏低，開始時收視低啲，好正常㗎，慢慢補翻起㗎啦。點煲啊？而家啲網友又踩，報紙又踩，煲得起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啲網友鬧咗成個通宵啊！佢話個監製係咪盲㗎？嚇，揾個咁嘅竹高精嚟做珍妃，又話時空轉移喎，將龍以我係宋朝。最離譜啊，就係話我冇表情啊，成條死魚咁。拍啲喊戲嘅表情咧，就好似扭毛巾，仲醜過如花啊！呢啲人唔識嘢，你唔使理佢哋啦。而家唔係話你而家咁講啦，衰人，個個都係衰人。嚟啊！你都冇點瞓過㗎啦，不如入去唞下啦。俾丸仔我。你又食？你呢排食咗好多㗎啦。俾我，俾我。你唔好食啦。阿姨，伯母，你都上得嚟啊？啱啊！我煲咗啲湯啊，你都飲啲啊！花生煲雞腳，阿姨你最中意飲嗰啲咧？我唔想飲啊！尋晚我同你爹哋咧一齊睇你嗰套戲啊，隔離啊陳太又讚你做得好，對面啊李太又讚你做得好，得你哋幾個中意有鬼用咩？伯母啊 ，Colly 心情唔係幾好啊，你唔好怪佢咯。我知道你哋做呢行咧壓力好大嘅，不過唔使驚啊，阿姨，
我聽人講咧，有間觀音廟咧，求神取願咧好靈㗎。一陣我就去求神許個願，保佑你嘅收視上升嚇。你唔好煩啊！你又食丸仔？你應承過我話拍完呢個戲唔食㗎啦嘛？我叫咗你唔好煩啊！阿姨，阿姨啊，阿姨啊，你話俾媽咪聽，點解你仲要食呢啲丸仔？你唔好阻住我啦！你唔好阻住我啊！健身飯冇啦！阿姨，點解咁多成人紙尿片？你乜嘢唔舒服啊？係咪你用啊？嚇！我冇事啊！阿姨啊，阿姨，阿姨，你唔舒服要睇醫生㗎，阿姨。我冇事啊，你走啦。阿姨，好。到底係咩事啫？你擔心啊，你俾佢靜下啦。其實佢咁樣係咪因為啲丸仔啊？佢嗰陣冇事㗎啦，而家佢心情咁差，你講咩佢都唔聽入耳嘅。不如咁啊，嗱，你走先，佢好啲之後，你先翻嚟探佢啦。我走先，咁佢點啊？你放心啦，我會睇住佢㗎啦。咁唔該晒你喎。監製今次嘅特別攝影會好成功喎，都係多謝你哋傳媒朋友俾面啫。其實今次嘅慈禧與珍妃咧可以咁成功咧，台前幕後真係俾咗200%嘅心機我去做嘅。希望收視指數上升咧，觀眾睇得開心。睇得出啦，你拍呢套片真係落咗好多心機喎。頭先見到你鏡頭同埋剪接都好正啊！真係景靚人靚，大製作啊，真係大製作。不過最好咧都係高清你嘅演出喎。雖然喺嗰短短個半鐘頭特別版，但係情緒變化好大，你都做得好好喎。多謝。其實都係監製教戲教得好啫，咁仲有其他合作嘅演員同埋導演，佢哋提點咗我好多先有咁嘅效果㗎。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多謝佢哋。咦？咁展鳳姐有冇教你做戲啊？梗係有啦，展鳳姐教咗我好多，亦都幫咗我好多。其實佢除咗係我契姐之外咧，都係我恩師嚟㗎。但係特別版就 cut 曬展鳳姐啲戲，係咪驚展鳳姐嘅緋聞會影響套劇嘅收視啊？梗係唔係啦，係戲份嘅安排問題。話時話，我睇到高清咧會攞今年嘅時候。得啦，監製佢講笑嘅咋，好好啊，真係做得好好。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套劇收得有口碑啊嘛。咁嚟緊套劇禮拜一都出街啦，咁就麻煩你哋幫手寫多2句好話咯喎。係一定啦，嚟我影張相先啊！展鳳姐，其實你打咗煲陀針冇幾耐，唔使咁快再打喎。上次就係打得唔夠啊！睇下，仲有魚尾紋㗎。唔覺啊，況且公司暫時唔會安排你做嘢㗎，唔使咁着緊啦。就係因為咁，又更加要 keep 到自己最好狀態。等再上鏡嗰陣時候，啲觀眾覺得唔睇我係佢哋嘅損失啊！打，等陣。我估唔到你仲有面打俾我喎，高清文。哦，尋晚我哋套劇搞咗個試影會，反應好好啊！我驚你唔知，所以專登打個電話嚟通知你。哦，咁可能啲報紙登嘅版位太細，我留意唔到啦。班記者讚我哋套劇節奏明快又有氣味，唔知係咪因為 cut 晒你啲戲，大家睇得特別舒服咧？嗬。人總有高低嘅時候嘅。最緊要跌低嗰陣有人扶咁咪得咯。係喎，我差啲唔記得咗，你冇晒事業，仲有 CT 添。CT 啊？展鳳姐揾你啊！喂，展鳳，你點會同高清一齊㗎？你哋做乜嘢啊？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同佢喺度傾緊公事。傾咩公事啊？其實我都諗住同你講㗎啦。
高清文佢會代替你做完美化妝品嘅代言人。佢代我做完美化妝品代言人，唔得啊！呢個係客戶要求，我都冇辦法㗎。你等陣啊。子鳳姐，你又唔使咁勞氣，呢行係咁噶啦，邊個紅就邊個做。如果你真係好想做代言人嘅話，或者咁啊，我介紹個雪櫃代言人俾你啊，啱晒你做。唔該。夏姐，你入翻去先啦。我知你唔開心，但今次純粹係完美化妝品佢哋嗰邊嘅商業決定。我雖然係廣告公司嘅 CEO 啫，但係冇權過問。我已經盡量幫你掹㗎啦。換人唔係問題，換邊個都得，換高清文就唔得。你明知係佢爆我哋料，仲揾佢做代言人？今次客戶嘅決定，我都阻止唔到㗎，我都好難做㗎。咁好啊，公事你決定唔到，咁講私事啊。幾時同 Lana 離婚？得未啊？嚟啦！出去啦 ！Colly 呢？去緊廁所。做乜嘢唔換衫啊？冇，我覺得着泳衣都唔係咁突出啊！我準備咗一件名師設計嘅性感大啲 V， 一樣有睇頭㗎，我攞俾你睇啊！唔使啦，你有冇睇通告㗎？今日個宣傳活動嘅賣點係乜嘢啊？清朝珍妃着現代泳裝重演挑選秀女嘅場面，仲講到明要玩水上遊戲。你唔着泳衣，冇晒機密啦係嘛？咁人人都着，我唔着咪仲突出，一樣有堅力㗎。Colly， 我哋重金禮聘你過嚟咧，就係買重你飛，諗住打響頭炮，但係而家收視同埋口碑都唔好喎。咁為人為己，你係咪應該做翻啲嘢，等我好交代呢嚇？仲有啊！套劇係你孭飛嘅，如果你而家唔播嘅話咧，最大損失嗰個係你。得啦，唔使再講，我去換衫。快啲啦，啲記者差唔多到齊啦。皇上，你素來都喜歡改革，今日就嚟個大改革。改為泳裝選妃啊！有新意，確有新意。全秀女出場。咋？全秀女出場。係。好嚟啊，張下。係咁多位。咦，係喎？點解秀女入邊唔見珍妃嘅？係喎。珍妃個樣。珍妃好。我係傳奇魚秀女出場。咋？又點啊 ，Colly？到你啦！我想去洗手間啊！出邊成棚人等緊你啊！忍一忍啦，快啲啦，行啦！皇上，
認為邊位女子泳裝出眾，應該中選，就將呢個玉如意交付俾佢啦。皇上已經揀中啦，就賜名珍妃啊！出嚟做 show 係咪因為收視唔好要救亡啊？邊有咁嘅事咧？我好多好朋友都話好支持，仲話呢套劇好受歡迎添。喂 ，Connie 啊，但係有傳聞話咧，如果短期之內收視唔見起色嘅，就會腰斬喎。究竟有冇啲咁嘅事先？冇咁嘅事，唔會腰斬。時間差唔多啦，嗬？係咪要玩水上遊戲啊？好多網民咧踩你嘅演技喎，回應下。咦係喎，話收視唔好，你大發脾氣喎，咩真㗎？喂 ，Connie 你賴了啊！醫生，我係唐可兒嘅媽咪啊！我個女而家點啊？佢仍然昏迷緊喎。醫生，唔該你諗下辦法啦！你要救翻醒佢，你一定要救翻醒佢。你冷靜啲先，我哋一定會盡力㗎。不過首先你一定要話俾我哋知，個病人之前有冇試過失禁、暈倒，或者有啲咩其他特別嘅病咧？病佢就不嬲都冇乜病嘅，佢試過失禁啊！咁知唔知因咩原因會失禁咧？如果你想救你個女，你一定要幫我哋揾出病因，隱瞞唔係最好嘅辦法。佢又食過啲丸仔，有冇關係嘅咧？你嘅意思係唔毒品？OK， 你即刻盡快安排同病人做有關呢方面檢查。喂，老總啊，留定娛樂版頭條俾我啊！我有爆炸性堅料啊！哇！珍妃變身毒後當眾失禁，瘀爆暈倒。唉，陰公咯，Connie又後生又靚女，搞啲咁嘅嘢，唉，唔識自愛。唉，冇㗎啦，劇集收視又咁下跌，係咪？嗰個報館又爆佢拍丸仔，今次真係一鋪玩完。係啊，個城市台啊，仲將佢做緊嗰個慈禧與珍妃啊，擺咗禮拜六深夜播，一播夠2集啊！哇！擺明係落雨收柴，求其快吹水播晒就算。真係一沉百踩嗬。係咯。喂，小心啲，小心啲！哎呀，我嚟幫你睇。好得咧，表姐，做乜心情恍惚啊你？冇啊，我今日咧去揾個展鳳姐，但係佢又唔喺屋企喎，打個手提電話又冇人聽，唔知佢會唔會有事啦嗬？展鳳個人好硬淨嘅，唔會有事，你放心啦。啊！你辭咗份工，仲咁關心舊事頭，睇你都幾長情喎。擔心唔係冇道理嘅，《慈禧與珍妃》呢套劇啊，認真係邪啊！Connie出事，展鳳又出事。你講嘢小心啲啊！我個女都要做珍妃㗎，佢唔會有事嘅。我梗係冇事啦。哇！做乜自己咁好添？喂 ，call 你翻嚟食晏啫，你仲帶咗個朋友嚟嘅？呢個新助手阿 June 啊，叫人啦。Hi， 大家好。Hi， 你好，你好。哇，高清，你今日換過晒啲衫裙，又有助手，睇落去成個大明星咁樣啊！仲使你講嘅？睇佢咩形勢，一望就知佢行運一條龍啦。當然啦，我最近咧就做咗完美化妝品嘅代言人，咁呢啲 sample 你哋隨便攞去用。嚇！多謝。不過下星期咧就記住捧我慈禧與珍妃嘅場喎。一定。只可惜我而家嘅對手都冇埋。贏咗都唔開心啦！你講咩啊 ？Connie 你朋友嚟㗎，你咁樣話佢嘅咩？有咩問題啊？做 artist 最緊要係自己嘅形象，佢要唔自愛我都冇辦法㗎。仲有啊，佢上次串我話我一個人孭唔起60集，我而家就係話俾佢知，
就算冇姜展鳳，我一樣可以一舉孭晒成套劇。你睇下你而家似咩嘢？我教過你㗎，做個藝人啊，顧形象之餘要有品啊！你而家一朝得志，你語無倫次啊你！你而家想我點啊？我輸咗就話唔開心啫，我而家贏咗啊！你要我蝦我黑面啊？文女啊，爸 B 諗咗個新菜啊，一陣間你幫我試下。爸 B 唔啦，我諗住去探下 Colly。你去探佢？有咩問題啊？你要憎佢㗎喎。係你教㗎嘛？做 artist 咧就最緊要有品。咁而家佢咁慘咯，我去關懷下啲老朋友都正常啫。你哋慢慢食啊，走先。食飯啦，食飯啦！啊，大家都肚餓啦，高姐，你睇 Colly 啊？係啊，你又喺度嘅，唔使翻去拍宣傳片咩？係啊，我走先啦。Auntie Uncle， 高姐，高清，阿姨啊，高清嚟睇你啊，阿姨。高清你真係有心，阿姨出咗事咁耐，除咗你同湯湯，就冇人嚟探過佢。佢啲所謂朋友，連電話都冇打過嚟。其實我都有唔啱嘅，我知道 Colly 做嘢壓力好大，我自己又冇時間去關心佢。你做嘢夠辛苦啦，又唔見你係咁。點都好啦，佢而家情況點啊？醫生話佢會有好多後遺症嘅，你睇下，同佢講嘢又冇反應，餵佢食粥佢又唔肯食。等我試下餵佢，你唞陣啦，Auntie。唔該晒。Colly啊，食啲粥啦，Auntie煲咗成日㗎啦。Colly啊，我今日專登嚟睇下你，死得未㗎？好彩你未死，如果唔係，你邊度見到我咁風光？不過你唔使難過，仲有姜展鳳陪你一齊折墮啊！你兩個呢一世都唔夠我鬥。高清文，我死都唔放過你！乜嘢啊？放開我啊！金色的包裝，你今天好比如一束花，明天這一刻璀璨嗎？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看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嗎？或